大家好，我又喺呢一度啦。呢個熟悉嘅環境，相信大家都唔係喺我嘅片入邊第一次見到。呢度就係氹仔嘅客運碼頭。今日呢，我就出發過去香港揾我啲 friend 燒嘢食，去一個我未去過嘅地方，唔知會係點嘅呢？上咗船啦！咁咧，我好少用呢個模式嚟拍片，都幾奇怪。因為我望住個芒，跟住咧就影到我個樣咧，對眼咧就成日好似向下瞄咁樣，好奇怪。準備出發嘅啦！我而家就落咗船，而家就喺呢個港澳碼頭啦。第一站咧，我就要去地鐵站先，揾咗地鐵站先。係我次次嚟親都食嘅元氣壽司，不過今日唔去住，今日有第啲嘢做。哇！好快，我哋到咗地鐵站，仲有車添。我哋咧就呢度，我要去到呢度轉車，跟住去到呢度就要出埋去。咁呢個過程大概要成個鐘頭。坐咗大概大半個鐘頭嘅地鐵咧，終於嚟到大埔墟呢度啦。咁我就約咗啲朋友咧，1點鐘喺呢度等嘅。咁我早到咗少少，咁喺度 hea 下先。話諗住咧，大埔墟呢啲咁偏遠嘅地方應該比較郊區，冇乜人。原來呢度都好多人，真係一個墟嘅。好似香港去到邊度都係咁多人。哇！終於嚟咗呢個燒烤場啦，超多人，跟住先入到去，等咗成粒鐘咯。呢度就係我哋個燒烤場，狗狗。其實呢個場咧都真係幾大嘅。咁我哋頭先咧就係我哋個爐就喺戶外啦。咁其實咧仲有一個有頂冇咁曬嘅，就喺呢一度。咁我就唔入去啦。好曬嘅真係。咁見到前面呢啲咧，就係啲攤檔啊，啲小遊戲玩下咁，其實都幾唔錯。我覺得呢度個氣氛係軟咗啲同曬咗啲咯。得意啊隻狗！帶啲乜嚟先？睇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。除咗呢邊咧，而家遠處咧，其實係洗手間啦。洗手間隔離其實都係一個休憩嘅設施，啲滑梯啊嗰啲咁，俾啲小朋友玩，其實真係幾唔錯。已經開始緊㗎啦，係啊，謝阿姨，謝阿姨同價錢嘅。有呢啲大嘢哇！喂，翻到屋企咧，我屋味係好多叮當嘅。
哦，係黑椒啊！幾多叮當？呢個有冇味咧？喂，蕉蕉，蕉蕉，間屋就係咁嘅。呢度就係我香港嘅屋企啦，超多叮當。哦，一嚿嘢睇唔到個樣，個樣喺邊啊？個樣喺呢度啊！佢叫蕉蕉啊，佢叫黑椒，但係我哋叫做蕉蕉。琴日玩完，而家瞓到成2點啦，都仲喺張床度啊！好啦，出發啦！我哋出去食嘢，食完嘢行完街，跟住就返澳門啦。個環境就係咁，都幾舒服㗎。入香港屋企，返澳門屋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